哦，今次開箱啊，神秘嘅嘢，個箱度乜嘢都冇。嗱，有兩盒嘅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啊，呢箱嘢冇標記，黑掹掹。嗱，我哋睇下喎，呢個嘢打開，哎呀，金屬骨架，哇，好重啊！金屬骨架，咁啊下邊仲有啲 parts 咁啦，手拳頭啊，啲 join 啊，啲 join 啊嗰啲咁樣啦。哇！你金屬骨架好正喎，你睇下，哇！我估大家都睇咗個 title 都知道係咩啦，都幾聚手啊！呢個好重啊，非常之正。OK，咁我開呢個箱咯喎，開呢個箱咯喎。哇！你睇下幾正？哇！呢個 High New Gundam，佢又叫做 V Tiger 威虎啊！就有幾多版嘢咧？好多版，好多嘢砌。個說明書都叫做清楚啊，睇落都咁就冚上去嗰個金屬骨架啦。逐步都 OK， 我諗都好多呢本書好多頁喎，大佬。哦，佢有個支架有地台嘅，咁就有水貼啦，水貼就都幾多版啊？咁多版水貼嘅，1、2、3版水貼，手掌，呢本說明書都好大本啊！咁我哋睇下呢個啦。個盾都幾大啊！個盾黑線好靚啊，即係其實佢係GK 件嗰啲咁嘅嘢嚟嘅。嗱，嗰啲黑紋都黑得好靚喎。咁唔知道啦，因為之前咧就上一水咧，啲人咧就話佢啲夾口夾得唔係幾好。咁咧就呢個應該係 review， 即係再整過嘅。咁希望呢一水就 OK 啦。嗱，啲好多線要滲喎，慢慢滲喎。好多喎。咁希望佢 OK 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本來就好早嘅，應該寄到嚟㗎啦。但係因為咧，我哋個偉大嘅加拿大呢個郵政服務咧就罷工，所以咧就搞到寄過嚟咧嗰個咧就 delay 咗。咁其實上年已經訂咗㗎啦，同個哥哥仔。咁即係上次我 video 同宇宙飛龍咧嗰隻訂嘅。哇！呢成支拍唔使砌嘅，好大支啊！我有144嗰支，但係呢支1:100，犀利。喺側邊咁係啦。咁佢就而家阿哥哥仔咧就做緊會員證嗰啲咁嘅嘢。咁咧就你 follow 佢哋個 Facebook 咧就係咪啊？好似就有個你就可以同佢講攞個會員卡啦。咁咧佢又會俾張咁嘅卡你嘅。我而家撳住咗個號數啦俾張咁嘅卡你，咁就有 10% off。嗱，咁呢有個地址啦，係啦。咁咧佢就有個 QR code 嗰啲咁嘢啦。咁大家佢又淨係派100張㗎咋。咁我呢個都30幾號㗎啦已經。咁所以你哋如果我呢個 YouTube 出得早嘅，咁你哋走去睇下佢仲有冇會員卡俾你啦。咁你可以問佢訂嘢啊，訂呢類咁嘅嘢啦。咁我之前咧就攞咗個1:35嘅元祖高達。咁我覺得嗰個我會砌先嘅，呢個會遲啲先砌，所以咧就暫時就不入，就 show 俾你睇。咁因為都好多線要滲，好多嘢要搞，我亦都唔知道使唔使要磨嗰啲咁嘅嘢，咁所以我遲啲先會搞。
咁係啦，如果你有興趣呢一隻嘢嘅，喺加拿大嘅溫哥華嘅，咁你想買咧，你可以揾阿哥哥仔訂啦，但係又唔知等到幾時啦。咁我估我呢個可能喺3月啦，3月我開始開工啦。咁但係我咧就會急不及待咧，就想喐咗嗰隻1:35嘅高達先嘅。咁所以咧就呢一隻就等一等。但不過我都好期待想砌呢隻。但不過到時咧，好似3月咧又會有呢個 Cycle Gundam 2咧嘅 HG 咧。咁我唔知道到時會唔會又會賺咗佢。咁但係呢隻我一定會砌嘅，唔使講，一定會砌嘅。係啦，咁好啊，多謝大家。咁呢個開箱就完畢。咁砌完之後再 show 俾你睇，有排搞啊！咁多版。OK， 好係咁，拜拜。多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。希望我可以做多啲得意嘅同埋你有興趣睇嘅 video 俾你睇啦。多謝大家。